喺東門發生嘅命案係嘛？係啊，其實我自己有個朋友亦都好不幸成為佢口中所講嘅，即係俾人攞咗內臟嘅一個受害者啦。你意思係同一個人還是係同一個 case 即係只係咁樣啊？同類似咁嘅 case 啦。咁我個朋友係女仔嚟，佢20零歲婚都未結㗎，即係幾靚女下，真係好慘咯。佢哋又好中意去東門嗰度收夾某一個商場，我就唔好講啦。因為早輪係我同埋佢屋企人上去認翻條屍，想攞翻嚟香港。咁但係某啲政治上嘅我就費事講啦，係嘛？係冇錯。因為佢其實就試完佢哋上去收夾，咁啊人啊梗係有需要去洗手間㗎啦，係嘛？咁佢收夾途中去洗手間，嗰個收夾師同埋佢另外一個女仔嘅朋友，點解咁耐佢都唔出嚟嘅咧？咁啊走去洗手間揾佢呢個人之常情啦，係嘛？唔入去又自可啦，入去空無一人，得佢一個女仔瞓咗喺個地下，由條頸嗰度去到個差唔多肚臍位俾人直落架一刀，就攞咗個腎臟同埋個肝臟去咯。哇！有冇咁快手啊，大佬？有冇咁純熟啊？真係。咁到我哋去公安局嘅時候，咁嗰啲刑偵嗰啲人咧，上高叫做刑偵隊嘅人咧，就同我哋講呢啲事就時有發生啦。咁情況，咁佢話通常即係佢哋去開咧，就剪咗佢啲手甲，就走去發現啲 DNA，即係話同嗰啲。即係話有需要攞啲咁嘅人體器官嘅人，嗰啲血型啊或者點吻合咧，咁人哋咪落手咯。佢話呢啲通常都破唔到案㗎啦，咁講。哎呀！咁我哋想攞翻個屍體翻嚟香港嘅時候，因為礙於大陸你知對呢啲嘢都好敏感啦，係嘛？咁啊屍體都唔俾我哋攞，所以我先打上嚟回應。其實我自己聽起亦都有啲唔開心，亦都可以咁講，亦都有啲憤怒咯，可以咁講。始終佢係一個人命嚟㗎嘛。咁當然，如果係咁嘅説話，就希望大家要真係要去廁所，或者去啲陰暗嘅地方嘅説話，就唔好一個人去啦，係咪就係咁樣啦？聽嗰啲公安講咧，就話通常佢哋咁做得啲咁案嘅時候咧，都係人哋有晒部署啊，有晒證啊，咁即係話廁所。即係好正常咁講，我朋友嗰晚打電話俾我，即係佢屋企人打電話叫我上去大陸協助佢哋處理呢個朋友嘅身後事嘅時候，我都唔係好相信。咁我第一個反應就係咁，廁所裏邊總有其他人㗎，咁嗰啲人都落唔到手嘅啫，係嘛？咁我哋都研究過，原來佢話通常嗰啲公安講一做呢啲嘢嘅時候，人哋都清晒場，即係知佢一個喺度，另外一個即係話殺手嗰個咧就喺第二格度揾啲哥羅芳一揞暈佢，咁啊即刻就即湯就即去攞，就同人哋去做嗰啲即係話叫做器官移植手術。係咯，交易啦咁樣買賣啦。係啊，咁我聽見你嗰個先人咁講啦，咁我就即管即係打電話嚟回應下啦。始終嗰個係我嘅，即係就唔係佢講嗰個男仔。咁我有個女仔喺個零兩個月前係發生過咁嘅事啫。哇！原來真係而家係仲有發生㗎嚇，咁樣。仲有發生㗎，如果唔係講真咧，佢都唔會話唔俾佢哋攞翻個屍體走啦，係會即時火化啦，因為佢驚我哋向傳媒公佈，佢都要封鎖啲消息啦。所以大家唔知，亦都係有原因㗎，咁樣啊。係啊，因為佢都講，佢話你哋翻到香港唔好亂咁同啲傳媒講啊。咁我亦都基於尊重佢屋企人嘅意願啦。如果唔係，我就周圍即係話上網發佈呢一個消息去到美國嘅傳媒啊，或者世界各地嘅傳媒，呢啲事係太過離譜，同埋係冇可能發生嘅啫。嗱，咁希望佢始終係一個人命嚟噶嘛。當然啦，同埋嗰個地方係人來人往添噶嘛，基本上係咪都可以發生一啲咁樣嘅事件啊？即係大家一定要警惕住呢一樣嘢啦，小心啲。係啊，咁希望即係話聽緊收音機身邊嘅人就自己警惕下、小心下咁咯。好多謝你回應先。好啊，多謝晒。唔該晒。好，拜拜。喂，阿英係咪？阿英係啊。阿英你又有回應啊？係啊。點樣啊？因為咧我表妹咧上個月咁我就上大陸整牙。咁我話咗俾我表妹聽，我上大陸整牙咁樣。跟住隔咗2日之後咧，佢就打電話問我表姐你唔好去蘆城嗰個廁所啊，即係唔好去商場，唔好一個人去廁所。我通常都唔會去喎，做乜嘢啊？跟住佢就話俾我聽，佢丈夫嗰個工友啊，咁咧就老婆同埋另外一個人咧就上咗去上面度，學你講收甲啊，嗰啲啦，
咁兩個收下夾咧，就其中一個咧就話去廁所，跟住嗰個又話我又去咁樣，兩個一齊去啦。咁點知有一個咧就遲咗出嚟。哦。咁一個咧就翻咗去鋪頭，即係繼續整夾啊嗰啲啦。嗯。跟住咧等咗好耐都唔見個朋友翻嚟。係。咦？點解去咗咁耐嘅？仲未翻嘅。咁啊四周圍去揾佢啦，但係揾極都揾唔到。嗯。咁啊，我諗住出去揾咗咁耐，佢唔知咪翻咗去收夾嗰度啦。係。點不知咧，嗰個時候婆就話：冇啊，冇翻過嚟。你有冇去垃圾房揾過啊？咁樣。跟住佢就話：垃圾房喺邊度嚟㗎？咁話咗俾佢聽喺邊度啦。點樣落到去垃圾房，真係揾到佢朋友嗰個人咯。屍體啦，已經係嘛？係啊，瞓咗喺地下嚟咯。OK， 明白，好多謝你回應先。好啊，唔該晒。哇，呢啲比平時聽嗰啲鬼故更恐怖啊！嗱，聽埋呢一個啦吓，如果都係有呢方面嘅回應，最後呢位朋友啦，喂，阿 Ling 係咪？阿 Ling， 喂，阿 Ling 係咪啊？係，你都係回應呢一件事定係點樣噶？我講我個朋友係點樣啊？咁我個 friend 咧，而家我就同佢夾份就做緊生意嘅。你可唔可以大聲啲？我而家用手提聽唔到而家。你要大聲少少好。而家聽唔到啊？好啲啦，大聲啲好嘛？唔該你。好。咁我就聽我個 friend 講。係。咁佢個 friend 個妹，咁咧就3個月前。係。咁咧就喺深圳東門。嗯。當時咧就個幾個靚妹7、8歲嘅，5個20歲嘅。嗯。咁就翻去玩。咁咧佢哋咧就成班玩啦吓，咁其中一個就係廁所。係。我而家講我都驚。嗯。咁其中一個廁所，咁佢哋咧就佢哋僆妹又掛住自己出邊睇啦，鋪鐵嗰度。係。咁啊留低個僆妹喺度，咁啊話咗，即係就咁行出邊啫嘛，一出到嚟已經見到噶啦。嗯。咁你冇理由成個鐘都仲未出嘅，咁啊入去睇佢。係。又冇人喺度，冇人喺度。咁啊好啦，咁啊個3個女仔就翻嚟香港。咁咧就同個 friend 個哥講，點解你阿妹翻嚟香港都唔講聲嘅咁樣？咁我哥話冇翻過嚟，你哋有冇搞錯？成班上去玩唔等埋佢啫？等咗好耐啦，等咗成個幾2個鐘都唔喺度，以為自己走咗咋咁樣。係。咁新後期咧就事隔1個星期啦，咁公安打電話就俾佢老豆話，你個女係叫乜乜名點樣咁樣，當時已經報公安噶啦。嗯。咁公安就叫佢唔好講，唔可以宣揚出去。咁當時就認屍佢個女咧就拋開咗，心肝脾肺腎已經冇晒噶啦。嗯。當時死嘅時就17歲，咁咧就想話攞翻條屍落嚟香港啦，唔俾佢攞。咁就諗住喺香港報警嘅，但係就驚搞大件事。咁而家香港都係靠大陸嗰啲遊客落嚟噶嘛。同埋咧，如果假如你咁講嘅話咧，係好多人咧就唔會上大陸消費噶嘛。咁同佢仲同佢講好多嘢，就叫佢就嗱呢啲 OK，有啲可能出得街嘅有啲係啦，我都明啦，我回應嗰啲係事實係真嘅。OK， 咁知道 OK，咁總之都係大家小心啲啦，都係呢一句啦。好多謝電話先啊，拜拜。好，3點28分，下一位朋友電話，呢一位係喂阿布係咪？喂係阿布係咪啊？